好，咁啊嚟到第22題咯喎，22題咧係咁樣講嘅，AE 咧同 BE 咧係 diameter 嘅，咁啊題目俾咗啦，咁啊有直徑就有直角啦，OK，咁啊鏟條直角過嚟先啦，呢個都鏟過嚟啦，即係由於呢個係直徑啦，所以呢個係直角啦。如果呢個直角嘅話，呢直角咧就係90度減46度再減16度啦，即係28度嘅28度，OK，咁咧。由於呢隻角都係90度啦，所以呢隻角咧就應該係咧90度減16度減28度啦，即係46度嘅46度。OK，咁由於呢條邊係唔好啦，即係呢隻角一定係等於呢隻角啦，因為 angles in the same segment，angles in the same segment 呢個得唔得？好啦，咁有晒啲角尾咧，就我覺得係差唔多有晒㗎啦，因為呢隻角加呢隻角，呢兩隻加埋就係 exterior angle，呢隻角就係92度嚟嘅。OK，咁呢隻角就搞掂啦。呢隻角咧就係92度加16度啦，exterior angle 啦，就係108度嘅。咁答案就係 B。OK，答案係 B 啦。